聖誕快樂，條毛咩？點解聖誕節永遠都要同拍拖扯上關係啊？搞到香港啲毒撚，即係你同聖誕扯唔上關係，都唔係嘅，又可以討厭多個節日啦。繼情人節之後，不過情人節單身都冇聖誕節單身咁慘，因為情人節得一日，聖誕節係持續10幾20日嘅喎，唔知點解，仲長過新年。啲商場仲要組成個幾兩個月嚟播啲死人聖誕音樂嚟提醒你冇女朋友，等你可以喺聖誕之前做好準備，提早唔開心。平時你一個人出街係完全冇問題㗎，來去自如。聖誕節你一個人出街，仲要撞到啲 friend 添，啲 friend 仲要有女陪添。你為求獲得心靈嘅安慰，你開 IG 睇下你暗戀咗3年嘅女神平安夜 po 嘅相，你發現佢俾 MK 食咗。咪已經有個叫情人節嘅情人節咯，做咩要搞我哋嘅聖誕節啊？聖誕節係屬於大家㗎，記唔記得對上一次真正開心嘅聖誕節係幾時啊？係小學嗰陣時收到啲垃圾聖誕卡都好開心嘅純真聖誕節。咁開心最主要嘅原因，梗係可以放假返屋企打機咯。依家成個聖誕節俾情人節騎劫咗，喂，人哋其他節日都唔會搞你情人節啦。我淨係聽人講過。唉，今年聖誕又冇女啦。你有冇聽過？唉，今年清明又冇女啦。清明節就係做清明節嘅嘢，你冇女朋友都過到清明㗎嘛，係咪？收手啦你哋，聖誕節係應該做返聖誕嘅嘢㗎嘛。你唔知聖誕做咩嘅？唉，又要我示範，睇住啊！誰又騎着那綠車飛過，忘掉投下那禮物給我。